花雕醉雞鍋。喺旺角嘅創興中心有間麻辣台式火鍋，座位闊落，坐得舒服。佢哋做緊2個半鐘嘅火鍋放題，加30蚊可以升級花雕醉雞鍋，仲有生日同埋留港消費優惠。睇返佢哋嘅自助飲品區，火鍋料區食材新鮮，肉類顏色鮮嫩，種類都算豐富。自助醬料區，好欣賞佢呢個滷肉飯，味道正宗，仲有自製棉花糖。甜品區花款有好多，唔少得嘅雪糕區。今日叫咗花雕雞拼沙爹鍋，除咗優質肉類，仲有鱔片、生蠔、青口沙白、生蝦脆肉鯇，全部用料新鮮，食材優質。以任食火鍋嚟講，性價比算高。花雕雞肉鮮嫩，值得一讚啊！最後嘆埋個甜品，perfect 晒。